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anus， 佢係我左手大髀。咁話說咧，去嗰間糖果鋪，即係夾糖嗰啲，咁咧就見到好新奇有趣嘅嘢喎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即係見佢個樣都係古靈精怪，唔方好食噶啦。咁我哋嚟開呢一盒洗衣機特飲啦，工具。咁啊入面呢個啦，呢個好明顯係個洗衣機啦。咦，我哋係白色啊！睇下佢背脊話點砌先。好，砌好，然之後入水，然之後倒2斤落去，然之後閂蓋，然之後咧就扭呢一個嘢，咁佢就會咕嚕咕嚕噴啲泡出嚟㗎啦。哎呀，冇飲筒，冇飲筒。誒，佢有飲筒嘅。搞掂，我諗法咧就砌好啦。之後呢個係嗰個筆，其實好恐怖。有冇？哎呀，大髀！我想將佢個樣調轉，冇問題嘅，輕鬆嘅。哇，假㗎，搣唔到嘅，有病！似唔似個鼻生暗瘡？然之後個嘴咧，我就決定黐喺呢個咧透明呢個位。求其啦，好。其實呢個係我真正嘅樣。係，我要水，我要水。ta da！倒到去嗰個黑嘅，唔係好細，因為我冇抹過個洗衣機㗎。哎呀，街到好痛啊！好痛啊！然之後咧，佢呢度有個位。得啦，喺度轉下轉下，咁樣佢湧緊出嚟啦，係湧緊出嚟啦，我開嚟飲噶咯喎，有乜鹹嘅？成口泡。應該係鹹嘅，仲有少少嘅試下。佢好搞笑，佢係你覺得佢應該係波子汽水味啦，即係甜嘅啦，但係唔知飲落去係鹹嘅咯，負100分。又未咁差，係講笑嘢，我會俾負5分啦。其實玩又唔算好好玩嘅，你砌咯。即係其實佢要28蚊嘅呢盒嘢，我覺得28蚊去買呢個嘢嚟玩咧，不如攞28蚊去食麥當勞啦，都有錢找。